張波，個個都唔執波㗎，就即刻就執波㗎。使我咁瘦。係啦，所以你咪帶咗啲波上去咁。帶咗啲波上去咁。哇！好睇啊呢頭。唔係我好似佢真係，佢係咁諗啊，小個啊。好緊張啊！咁樣係。佢都開波俾我㗎。嗱，我哋呢啲打點樣開啊？我話我唔知啊，我唔識㗎啦都話。嗱，你個先咯，好靚喎。我話所以我話我唔識㗎啦，我求其開㗎啦。好快啊！你咁嘅咁先生。亂嚟啊！靚啦 ，OK。係啊。嗱，亂嚟啦！好喎。好啊！好多人讚我喎。咁你係好彩我中意我有人讚我啫。你嗰排靚啊嘛？你明唔明？即係你打波唔係，哇！呢個真係真係好喎。係繼續。我打完呢個就俾你打啦嚇。俾你打。哎呀，屎啊！我嚟㗎啦，你打俾佢做咗先啦。但係你唔好開咁多波得唔得？你話你咁打一個波，一個波。OK，一個嚟。直直揀。幾多歲啊？直直揀。哎呀，打飛機，打波㗎。嗱佢嗰啲。哎呀，嗱你就係好似嗰啲咩中心嗰啲就係咁，佢要求我俾佢殺到。就係嗰個頭頂到。好靚，我 cut 到嗰啲你打唔到嗰啲啊！嗱呢啲我會 cut 咗佢㗎，到時殺過嗰啲咧我會留翻㗎嚇。係乜嘢都好。我成日睇下就係佢專係為高波，再打啲慘。哎呀 ，OK。快上手啦！你講啦。未上手。呢下好嘅。仲有排啊！哎嗱，我哋唔講啦，就已經開波啦。你打飛機。係啊，因為嗰日又封咗我哋啦，打。即係啲係啊。嗱，打埋呢兩球俾你啦。咁就係有時啲佢嗰啲停得啊。嗱，你話雙呢啲咧，呢啲你係我打雙打。係俾你哋玩。唔好易扭到啊！佢啲買嚟還俾你哋。嗰啲地板都係打乒乓波喎。係啊，啲親妹啲膠。你哋。咁你哋打啦，小麗。我啲好快上手。我冇咩。